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我係中意地產嘅 Jenny。今日為大家介紹嘅係雙寓一個268尺嘅開放式單位，咁咧叫價428萬嘅，個業主都好進取喎。係啊，好咧，咁大全海景㗎，而家帶大家嚟參觀下先，個靚嘅海景，帶大家欣賞下。一入呢個大門啦，咁就可以睇翻，有個雪櫃啦，微波爐啦，咁樣櫥櫃啦。咁開放式廚房啦，咁啊櫥櫃、電磁爐啊，咁油煙機啊，全部都齊全嘅，係啦。咁睇翻呢個好長型嘅客飯廳，先睇咗洗手間先，擺咗好多啲叫櫃啊，其實收納空間好全嘅，L 型嘅個鏡啦，咁同埋乾濕兩用分開做嘅企缸啦。非常之好用，同埋保養都好新淨。咁睇翻呢度一個開放式嘅，係咯，個長型嘅客飯廳。睇翻出邊嘅景觀，可以望到無敵嘅海景啊，同埋好開揚。同埋呢度向南啦，好好風啊，係啊。最遠嘅海景你睇下，真係好舒服啊！好啦，今日大家介紹咁多，歡迎大家預約睇樓啊！